啫，我先嚟揾你嘅啫。嗱，阿老李，你唔好咁不識抬舉，呢兩件物件咋喺你手上咪賺晒，只要喺我手上，只要發揮到最大嘅價值嘅，先至可以令到我財同埋運亨通，身價大漲嘅。發你嘅春秋大夢，話俾你知啊！呢兩件嘢係我嘅精神寄託，係我全家安生嘅保障嚟嘅，我係絕對唔會賣嘅。你快啲扯，唔好喺度亂咁急，會影響我哋嘅。你一直對我啲嘢喺度虎視眈眈，當初先生冇俾到你，就係話你心術不正。你呢啲咁嘅人根本都唔配擁有呢啲咁嘅寶貝。呢位咩同埋古先生唔好意思啊，呢度咧係一個情感調解嘅直播間，係幫人嘅直播間，正心正念正能量。加無嚟全股名打正能量嘅三個字，保護下直播間，唔係俾你上嚟呢個直播間用銀紙嚟收買人心，用銀紙嚟買人哋嘅寶物，你人哋嘅定海神針嘅，知唔知道啊？呢個唔係咩古玩交易市場，唔該你即刻離開，唔好喺呢度搗亂，知唔知道？喂，就係喂，等我講埋先。喂，老李啊，咁清楚，你開個價過嚟啦。唔好講咁多啦，你就幫我踢咗佢出去啦。你講家務，阿欣姐依家將佢踢咗嚟，唔該，再踢一踢佢。你家務依家全股名打正能量三個字，好快家務嚟，全股名打正能量。真係你個朋友真係為咗得到呢啲寶物想翻身，上嚟直播間咁樣講嘅，你踢咗落去啦，家務嚟，全股名打正能量。離晒譜嘅，居然想到呢度揾我添。欣姐嗱咁。阿先生咧就發條信息俾我，話而家真係喺呢個直播間嗰度，真係終於等到先生啦。你家務助理話的而且確有一個叫樂言先生喺度請佢連線。家務，我依家將阿樂言先生連上嚟好冇？覺得好嘅家務嚟，全股名打個好字。有嚟將阿黃志安嘅麥都打開啦。你改家務依家等阿樂言先生同埋呢個黃志安一齊對質。家務，你哋覺得好唔好？覺得好嘅家務嚟，全股名打個好字。得凌哥，你家務未點關注嘅嚟繼續點一點呢個免費關注。家務。依家我哋安靜嚟所有家務全公平嚟打歡迎兩個字，歡迎阿樂言先生上嚟直播間。先生咧係慈悲懷懷、雲遊四方嘅，佢願意特登上嚟我哋呢個直播間，肯定係想幫我哋搞清楚成件事嘅真相。嚟各位家務全公平打歡迎兩個字好嗎？嚟做你唔該連一連。喂，先生你好。先生，你終於肯嚟啦！我終於可以洗清我嘅冤屈啦，我終於可以自證清白啦！多謝你，先生。先生，我求下你幫我評一評你啊！呢個咁樣嘅衰仔黃志安，佢話你親手贈予咗俾佢呢個黃玉萍同埋福玉兔啊，仲話靠住你嗰啲咁樣嘅嘢咧，就去呢個財咩運通咩喎，簡直你快快脆脆幫我講翻道工具說話，你幫我辨明究竟真定係假。你家務繼續全部名歡迎，唔好意思，李氏啊，你好，你唔使咁急。同樣呢位黃善人，我係認得嘅。舊年我去雲遊自住院，見佢為攤咗嘅兄長一夜祈福，孝行感天動地，而且長達3年時間不斷，此乃心善心食心正，百善孝為先。我見佢一片孝心，便親手贈予佢一對黃玉萍同埋福玉兔。而你家中嗰對乃係同出同源，一模一樣，無論係佢嘅材質、工藝同埋靈性，完全係相同嘅，絕非係同一件物品。多謝你啊！樂言先生送噶。我嗰個做大好轉翻咧，我可以一霎時間揾咁多錢咧，都係全靠樂言先生嚟嘅咋，我真係冇攞到李叔啲嘢噶，我真係清白噶。先生，原來呢件事係真噶，咁我好幾個嗰啲咁嘅物件究竟去咗邊度？我明明咧嗰啲咁嘅食眼睛係拍到佢入我屋企，我屋企嗰啲嘢先至唔見到嘅啫。呢位李善，你一心行善，心善念正，你嘅福氣從未斷過，財同運亦都未散，家業依舊興旺。你而家家中物件並非呢位小有所攞，而係你嘅愛人，佢嘅阿妹，趁你哋都唔喺屋企，一時糊塗行差踏錯攞走，就喺埋你屋企東南角有個衣櫃最下邊嘅嗰層，佢都仲未嚟得切由你屋企攞走，
你愛人嘅阿妹，亦即係李維寧嘅阿姨仔，因為佢家中嘅仔欠咗好多啲外數，再加上佢自細